OK， 上到嚟呢度咧做一個小記錄啦。咁呢兩日嘅天氣咧都好唔穩定下，突然落大雨，然之後咧又落起好大嘅雨量啦。咁要維持嘅時間都唔短。咁所以 Johnny 今日咧計劃咗嘅行程又要取消啦。咁啱啱 Johnny 就上完第一日嘅泰語課程啦，有啲棘手，因為我哋啱啱用 Zoom 嘅時候咧，我原本嘅原意係想用我哋部電腦咧錄嘅課堂啦。亦都係等我聽得清楚做到一個 record， 咁但係咧我搞咗半個鐘咧，我哋部電腦唔知點解聽唔到聲，咁最後咧我就用我哋部手機先能夠登入到去Zoom入邊，然之後咧亦都係能夠聽到老師嘅聲音，咁所以變相嚟講，其實我第一節嘅課程咧遺失咗半個鐘嘅音量，咁嘅結果咧我就有少少吃不消啦，跟唔上，咁就唯有而家將我剩低嘅節數嘅時間，咁就將佢做好嘅剪輯，自己就溫書多少少，就希望追得翻我 miss 咗嗰半個鐘嘅畫面啦。咁觀眾嘅你都唔使太擔心嘅，咁 Johnny 已經係志在必得噶啦。儘管我哋跟上同跟唔上都好，我一定會用辦法令到我哋係能夠順利利喺未來講泰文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俾大家睇睇外面嘅畫面先啦。雖然而家暫時停咗雨啦，但係雷電咧都 keep 住係不停咁樣去閃動嘅。所以今日就可能要用咁嘅方式去呈現俾大家睇啦。雨咧就啱啱停咗，落都幾大下嘅。咁你見唔見到閃電咧？其實喺1分鐘之內已經閃咗差唔多有成6、7次噶啦。咁所以今日我哋都唔係咁樂觀啊。咁應該唔會撞正雨季嘅，雨季我覺得結束咗噶啦。咁就好啦。咁我係 Johnny， 如果你中意我影片，記得訂閱同埋打呢個小鈴鐺。如果你想追蹤我嘅最新動態同埋想支持我嘅話，亦都係俾個 comment我。我一定喺下一部影片再見。